即係我唔忍得，所以我出嚟。讀完書咁耐，佢仲記得咧，我覺得佢嗰個陰影好大。佢係單親媽媽，清貧嘅屋企連2000蚊嘅助聽器都買唔起，俾有聽障嘅女 Kitty。03年有家長送二手嘅俾佢，喺真鐸學校門口交收。點知當年讀中3嘅 Kitty 一入到班房就俾個老師話我媽咪爭我，點解爭我聾啊？我嘅心裏面好唔忿氣，點解會好嬲？點解會我嘅？點解會我咁自己咁聾？事隔10年 ，Kitty 都忍唔住同啲舊生喺 WhatsApp 嗰度傾，有人俾人非禮，甚至有話 Sir 上堂睇鹹網。阿媽發現咗啲對話，覺得事態嚴重，決定追究。幾日咋就收到12個真鐸在學或者畢業生嘅 case。當年就只係得15歲，讀緊中3嘅佢，話事後校長有揾過佢，摸佢3次嘅班主任已經寫咗反思信，可惜件事最後都係不了了之啊。15歲嘅何同學因為被3次警告，上堂唔做功課，就被強行拉到去社工室，連佢上返課室，個阿 Sir 都唔俾啊。好彩當時有言語治療師揾咗啲老師嚟分開佢哋，甚至有而家讀緊中5嘅女學生喺上個月嘅烹飪比賽，因為佢哋用膠筷子，就俾老師話佢哋連煮飯嘅基本功都做唔好，以前教過嘅弱智都好過佢哋啊。自己本身有咁嘅缺陷，亦都好驚人哋知道。第一啦，呢個；第二就係，如果佢講俾人聽，可能俾人更加笑。雖然學校就唔回應，教育局都話過去10年冇收過有關嘅投訴，但係都會同學校了解一下。12個受害者幾日之前去咗平機會投訴，但係追訴期就只係得1年，所以就只係得1單有彈案受理。其中2個仲去埋報警，差人已經就其中1單非禮案展開調查。